呢啲就係第一批種嘅 kale， 係啦，咁啊幾靚嗱！第一批種嘅 kale， 可能計起身而家都有半年啦，啊長咗幾高㗎啦，有成半米高，實際有成米高㗎啦。我不斷咁種深落去啦，不斷種深落去，佢每一節咧就係等於食咗一片葉啊，一節一節一節咁樣上去，兩邊都有㗎喎，係啦，咁佢剪咗佢就會甩咯。就會甩咯，係啦，咁啊，咁上去係啦，好靚。咁咧就我見佢有啲黃黃地，咁我就又種咗第二批個 kale， 第二批個落去嗱，咁啊種咗第二批，咁啊見佢黃黃地，好似又唔係好夠陽光，咁就將嗰個防草布用防草布嚟圍住噶嘛，咁啊將個防草布啊拆開。2日嗰啲葉咧真係好綠，尋日又仲摘咗一大盤個 kale 剪咗出嚟，係啦。咁今早睇下，你睇下冇晒葉㗎，你睇下啲細㗎，你睇下啲細㗎冇晒葉。而家焗住咧，我又要圍翻佢啦，冇辦法啦。全部都冇晒葉，第二批咁點算啊？係咪啊？嗱。係咪冇晒葉？咁而家又要焗住圍翻佢啦，冇辦法啦。嗱，初步就咁咯，整好先。咁跟住就再紮實佢啦。嗱，初步咁就圍網啦，圍咗就個陽光唔係好足，圍咗個陽光就唔係好足咯。好啦，完美圍欄就完成啦。嗱，全部揾啲夾夾住，係啦。不過陽光就又變咗唔係好夠啦，又要圍住佢啦，冇辦法。嗱，4個角全部都係啦，紮住佢，係啦，每一完美圍欄。